大家好啊，又係師傅我啊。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下咧咩叫心想事成。首先講翻啦，心想事成呢幾個字咧，其實咧我哋嘅文字上啊真係做得好好嘅。其實好簡單啫嘛，你心想就自然事成噶啦。但係好多時你都向外求喎，例如你求財啦、求健康啦、求感情喎，係咪啊？OK，咁啊逐樣同你講翻啦吓。嗱，求財先。我永遠同你哋講啦，你要求財，即係代表咩啊？你同啲財唔 friend 咯，你同啲財唔 friend 嘅時候就唔會揾你噶啦。因為你緊幾樣嘢，只要你同啲財個頻率係對嘅時候，財係會用千方百計，佢會揾辦法嚟揾你，而唔係你去揾佢。你去揾佢咧係好辛苦嘅，真係好辛苦嘅。但係財佢會自己嚟揾你，喺你面前出現。喺你需要幾多嘅時候，佢都會出現嚟到幫到你，明白嗎？所以嘅我哋應該就係話同啲錢嚟 friend。簡單講幾樣嘢俾大家聽。首先嗱，好多朋友嘅用電子錢包，我明白嘅，但係點樣都會有啲紙幣係咪喺個身上面嘅？記住啦，嗰啲紙幣嘅唔好亂咁揸埋一嚿啊，就擺喺褲袋啊，擺喺銀包，擺喺手袋啊，擺喺你啲袋裏面，唔好咁樣。尊重佢哋，尊重佢哋嘅時候，佢哋先會尊重你。認真嘅，好啦，可以點做啊？有銀包嘅就好好地一張一張咁樣擺好去，分翻大銀碼到細銀碼可以擺好去，同翻一個方向擺好去。而家話有啲人唔用銀包啦，我用一啲咧類似 card holder 去放錢，唔係問題，將一張摺好去，摺好去先放喺裏面，呢叫尊重，明唔明白？仲有啦，每次用錢嘅時候好簡單。話俾錢咧，多謝你，令到我可以有我想要嘅嘢。例如唔使講遠啦，食早餐嚟，好唔好？朝頭早你買早餐，譬如翻公司食，或者諸如此類，或者食埋先翻公司又好啦。你都多謝能夠俾我有一個嘅豐富嘅早餐，因為呢個錢俾到一個豐富嘅早餐俾我，我哋要感恩。好啦，仲有一樣嘢就係發出去信息出去，當我開心地去使呢個錢出去嘅時候，將會係10倍、100倍、1000倍翻嚟揾你嘅。所以咧，其實你如果真真正正同錢呢個 frequency 呢個頻率係對嘅話咧，你只會越使就會越多嘅錢翻嚟俾你。嗱，緊記啊，我唔係叫你借錢翻嚟使啊，千祈唔好啊吓，係自己本身有嘅錢而去做要做嘅事，同埋要同啲錢係 friend， 要同佢哋交朋友，同佢頻率對。好啦，嗱，仲有呢個健康同埋感情咧，我下次先同大家分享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